大家好，我係 YouTube Channels， 我係主持人。今次呢，我哋呢就要介紹呢，唔係我啊，我呢就要介紹呢個嘢，就係智能版嘅拼圖，智力可以發揮創意嘅，即係諗啦，可以思考嘅。我要點樣呢？先講呢，你哋要點讚啊嚇！記得點讚分享喎。我哋而家就開始講啦。我哋呢要將呢啲嘢唔知乜嘢嚟嘅，全部擺落去呢度，仲唔可以逼埋一齊，一定要正正方方嘅。即係例如呢，我砌到呢度啦，冇位啦，我擺喺上面，咁唔得嘅喎。一定平放喺呢個上面。但係呢啲嘢呢有啲分別嘅喎，就係藍色對藍色可以咁樣嘅喎，咁樣拼埋一齊咁喎。我哋而家呢就要開始挑戰啦！我就想問下佢到底係幾大嘅呢？隨便放下咪得咯。哎呀，真係隨便放下，隨便放下咪得咯，使乜咁麻煩啊？成日都擺唔落咯喎！你咁樣都得，再擺唔落喎咯，擺唔落咯喎！而家好，我哋要揾第二啲方法先得啦。我哋而家呢就開始動手啦。藍色呢個呢，如果係咁樣，我呢個呢係花咗我1個月嘅時間嘅。我呢終於諗到呢個係點樣做㗎啦。差唔多我用咗1個月嘅時間。佢呢其實原理好簡單，只要係咁，藍色俾喺呢度，黃色呢就喺呢度，又好似風車咁嘅，陣間俾你睇。紅色呢就擺喺呢度，黃色呢就擺喺呢度。唔係。呢度呢，黃唔可以重複㗎，綠色㗎。呢度呢就會係綠色，就好似風車咁啦。你睇咁樣轉個圈，咁樣我哋試下連續這4個點喎。開始。第2個都完成啦，都係好齊整喎。第3個，跟住而家就做到第3個啦，最後一個，睇下得唔得先啦嚇，可唔可以完成到啊？最後呢個係最後一塊啦嚇，啱啱好放到入去喎，咁呢就可以。咁呢就係咁嘅嘢呢，全部可以放入去啦。你睇明呢個拼圖未啊？拜拜，記得點讚喎！